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喺大家入去考 DSE 之前咧，最後有啲寫作嘅技巧要提醒下大家嘅，希望喺5分鐘之內咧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啦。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甲部實用文嗰方面咯，大家最驚嘅就係格式，其實我就不斷同大家講，只要我哋根據住書信嘅格式去到加下減下咁就已經可以噶啦。書信嘅格式係最多嘢嘅，上款冇標題，又有正文、祝頌語、下款日期咁樣，然後建議書同埋報告其實就唔要祝頌語，加翻個標題落去就可以噶啦。演講詞仲過癮，祝頌語、下款日期全部唔使寫。至於專題文章嘅話，你就刪除咗個上款，刪除咗祝頌語，刪除埋個日期，其實就已經搞掂晒㗎啦。大家 cap 圖睇清楚咯噃。第二樣嘢，實用文嘅格式裏邊有一樣嘢叫標題嘅，好鬼特別嘅，咁啊俾幾個字大家記住佢，中間兩句全文押韻，咩意思呢？中間首先就係格式上邊佢需要字中，兩句係形式上邊你要寫兩句嘅，而呢兩句總括到全文嘅先至叫做標題。另外最好就可以押埋韻啦，有押韻嘅話喺我哋嘅考評報告裏邊提到，其實係會加分嘅。好啦，至於實用文嘅內容嗰方面喎，主要就係集中講緊第二同埋第三段嘅。好，冇錯，就係你呢度見到嘅呢10嚿嘢，然後順序咁去做出嚟就可以噶啦。咁啊10樣嘢，但係你必須要喺200字之內寫晒佢喎。於是乎可以大概好機械性咁除一除佢咧，你每句其實寫一兩句20個字之內，你要同我搞掂晒佢噶啦。如果唔係，你就爆字數噶啦。如是者兩段都做咗一次之後，咁你個正文搞掂咗噶啦。我要留意翻嘅地方咧，就係個主旨句嗰度啊。個主旨句其實要睇翻條題目講啲乜嘢。最近呢2年我哋都會見到佢好似會叫你講下一個活動有啲咩意義噶喎。咁請你個主旨句就用活動嘅意義嚟到寫啦。好，講完甲部啦，我當跟住就開始講翻乙部長文啦喎。記敘抒情文即係我哋平時講嘅古仔，起手式第一段啊，其實講緊我哋要營造一個懸念，點樣做咧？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嘢嘅啫。你而家一定寫文章，梗係寫倒敘法噶啦。而我平時教大家寫3樣嘢喺第一段嗰度，情、理、景、感情、道理呢2樣嘢大致上寫一寫佢，然後景就係要呼應翻情節3同埋個結局嘅。點解要咁做啊？首尾呼應啊嘛。好，然後無論你嘅內容係寫人生3部曲定係1事3段式都好，其實都係用一個嘅套路去到擺落去嘅。一定係要寫3個情節。大家交翻嚟俾我嘅文裏邊咧，好明顯嘅，大家淨係記得寫3個情節，係唔記得咗呢3個情節其實有自己嘅目的喺度噶。咩目的啊？係立意嗰方面。記住，情節必須要用嚟探討立意。成日同大家講是什麼、為何、如何，就係呢一個位啦。寫完3個情節之後，我哋唔係就咁就算數嘅，我哋仲要寫一大段嘅愧疚，一大段嘅反思。愧疚係啲乜嘢嚟嘅？冇嘅，冇得講點樣愧疚法嘅。你唯有講你個愧疚有幾咁強烈。呢個時候各種各樣嘅修辭手法就可以幫到你描寫嗰種心中嘅愧疚越嚟越大，大到喺你個胸口度爆出嚟咁嘅款。用修辭手法誇張一下就可以噶啦。有咗呢段愧疚，你先可以推動自己去反思噶嘛。反思要幫我做4樣嘢，除咗第1樣嘢之外，其餘嗰3樣，後邊嗰3樣我意思指係可以隨便調換次序嘅。第一件事一定要做嘅，總結翻前面3個情節有啲咩錯誤先。喺最初嘅時候我唔識啲乜，其次我又唔識啲乜，然後我又做錯啲乜，咁樣3句說話就已經講完噶啦。然後盡量擺呢個傳統嘅名言警句落去，點明你文章嘅立意係啲乜嘢。再講翻你正確嘅做法應該係點？咩叫正確做法應該係點？因為你前邊3個情節都做錯啊嘛，咁做啱嘅應該係啲乜嘢啊？然後加翻1兩句講下而家我哋社會現狀。原來啲人搞到而家咁嘅款係因為唔識得我呢一個道理咯，咁樣一句半句可以噶啦，唔好得睇，唔係真係叫你講經啊，始終你喺度寫緊故仔噶咋。結局嘅時候又點樣呢？咁樣最尾嗰段記住。唔係寫情對唔住，唔係寫立意。最尾嗰段係要呼應翻第1段提到嘅景。然後再強調自己用新嘅心態去到面對人生。所以啦，你唔好再同我講啲中3嘅時候中意寫嗰啲嘢咯。我明白咗呢個道理，然後咧我就變成呢個超人咁樣嚇，打死晒所有怪獸啦。我明白咗呢個道理，然後咧我就贏咗場波啦。我明白呢個道理，然後我就考第1啦咁樣。
唔好再寫呢啲嘢，你只係需要寫用新嘅心態面對剩翻落嚟嘅挑戰就可以啦。啊，講就係咁講，整體嚟講要點樣做呢？成篇文章嘅話，大家應該仲記得我 send 咗呢個 file 出嚟嘅隨決集響 WhatsApp group 嗰度俾過大家，裏邊就係我用 AI 用翻呢個方式 gen 出嚟嘅範文，大家可以望一望成個結構係點嘅咯噃。講完記敘文，我哋仲要講下議論文嘅，雖然唔會好多同學寫，不過我都係要預咗大家有咁嘅一日嘅。好，議論文裏邊，我哋主要集中講最尾嗰題，最尾嗰題我哋會叫做爭議題，往往都係俾兩個陳述你，問你個意見係啲乜嘢，呢兩個陳述往往係相反嘅。我哋要學一個概念叫做辯證與統一，咩嚟嘅呢？成篇文章結構嘅思路應該咁樣做。好，第一，佢俾兩個陳述你啊嘛，咁你逐個陳述嚟到講。陳述一，佢一定係啱嘅，佢俾得你嘅唔會係錯，佢唔會同你講殺人放火金腰帶呢啲咁樣嘅嘢嘅，一定係同你講翻一啲正面嘅嘢嘅。陳述一一定有佢合理性，幫我解釋咗佢點解係啱嘅。好，另一方面，陳述二都係有佢嘅合理性嘅，一定要幫我解到佢。你要話俾我知呢兩樣嘢都係啱嘅，題目冇俾任何錯誤嘅嘢我。好。咁啊，即係兩頭蛇啦，係咪都啱啦？即係和稀泥啦，梗係唔係啦。當你講完陳述一同陳述二各自點解都係啱嘅時候，你就要再幫我做一步統一。呢兩個陳述，一個係原則，一個係手段。我強調，一個係原則，一個係手段，所以佢哋並冇矛盾嘅。然後再加多段駁論落去，呢個駁論係愛嚟幫你引申你第三個 point，第三個 point 就係統一嗰度，一個係原則，一個係手段，咁樣嘅話，你個論述就會完整啦。好，段落結構，你見到又係呢個 wallpaper，即係話又係順序咁做落去就可以噶啦。當你想真係知道點做嘅時候咧，你應該仲會記得我之前俾咗一本其實唔係叫俾嘅叫大家一齊夾錢印咗一本價值觀教育自學材料嘅。你裏邊自然啦有好多你需要用到嘅名言金句啊，咁樣嗰啲啦，人物例子啊嗰啲。另外有一個地方好特別嘅，就係去到第52頁嘅時候，高中文言經典作者故事集，你掀開佢嗰度睇下，咁啱我每一個故事都係分做5個格仔，你估下點解係咁？其實咪就係等你愛嚟寫議論文用噶咯。所以當你真係唔知點寫嘅時候，參考下呢一本嘅自學材料，睇下裏邊點樣寫咯噃。好，今次就真係講完啦，咁啊希望大家努力加油，考試順利，齊齊升大學啦，拜拜。